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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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machine.com龍年攻略之一二，我係節目主持嚴顯元。今日咧，我哋又翻到嚟咯。咁上次我哋講咗屬鼠嘅事業同埋愛情啦。咁啊，Nancy，咁今日你想知道啲咩咧？咁我想有興趣屬鼠嘅人喺財運方面係點嘅？咁上年咧，其實我都揸咗一啲股票啦，但係因為大家都知道經濟唔好啦，咁其實股票方面都蝕咗啲嘅。咁啊，師傅，我想問下嚟緊屬鼠嘅朋友喺財運方面會唔會有翻啲起色咧？屬鼠嘅人咧，其實今年咧雖然話同太歲有合啫，但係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叫黑合嘅關係。咁所以咧喺求財嘅過程之中咧，係會產生特別大嘅壓力。一個唔小心咧，反而會變成破財添。所以咧，其實就唔贊成咧大家去做一啲投機炒賣嘅活動嘅。咁我諗都係要踏踏實實做好我自己份工啦。咁師傅啊，我又想問下一啲有自己生意嘅人，今年又點呢？今年咧其實有將星入命啊嘛。咁所以咧，雖然唔係一粒財帛嘅星，但係咧因為你得到太歲嘅六神嘅幫助啊，自然咧就會有太歲嘅力量咧嚟到令到你得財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有做生意嘅人嚟到講，或者係打工正財方面嘅咧，都可以利用呢個太歲嘅力量咧嚟產生有力嘅幫助。其實呢啲咧先至係大財所在，並唔係炒賣活動。咁聽落去對有自己生意嘅人嚟講，呢樣都係一件好事。咁師傅，我哋健康方面又點樣呢？健康方面咧，之前提過有白虎呢粒星入命，所以咧，而且今年咧屬鼠人咧，亦都係太歲嘅，我哋叫陽人，都係屬於一啲血光以外嘅應數嚟㗎。所以除咗要小心特別關於心臟嘅問題之外咧，更加要留意咧係一啲意外嘅發生啦。譬如有一啲危險性嘅活動咧，可免則免啦。咁師傅，我又想問下啦，一嚟緊龍年啦，咁好多人咧都會想生龍仔龍女。咁一啲對於屬鼠嘅人，如果佢哋嚟緊諗住生 BB 嘅話，咁呢個算唔算係一個危險性嘅活動咧？其實都算㗎，因為咧響中國古代嚟到講咧，生 BB 咧其實唔容易㗎。好多時咧，女性會因為會響生 BB 嘅時候咧，會出現一啲意外。所以其實生 BB 係一件好大件嘅事嚟㗎，所以如果今年係生龍 B 嘅話咧，響婦科檢查方面咧就要特別做得足啲啦，同埋咧要小心啲。咁因為頭先講過啦，血光嘅問題，所以特別咧留意響2月同埋5月農曆嘅時候咧係會特別容易出事㗎。知道。師傅啊，其實我又想問下白虎呢樣嘢。由上一集開始講緊愛情啦，咁又講緊話白虎咧會令到我哋有血光之災啊。事業方面咧，白虎又會令到我哋惹上官非啊。而今集我又聽到白虎咧會影響我哋嘅健康喎。咁其實我又想問下，嚟緊呢一年我哋屬鼠嘅朋友點樣可以化解白虎對我哋嘅影響呢？係啊，其實白虎真係都幾惡嘅一粒星嚟㗎。所以咧你有聽過咧啲人會去打小人啦，響驚蟄嘅時候，其實呢個咧係一個祭白虎嘅行動嚟嘅。咁所以其實咧你亦都可以響驚蟄嘅時候咧去打小人祭白虎嘅。咁樣亦都可以咧令到你響呢個白虎嘅凶性咧就減弱嘅。咁另外一方面，如果譬如你覺得哇係好麻煩喎，咁亦都可以去呢個太歲殿嗰度咧嚟到去祈求嘅。唔係一定話要犯太歲先至可以去拜太歲嘅喎。咁其實就算你冇乜事嘅時候咧，你都要拜太歲咧，祈求一個平安嘅。咁如果太歲嘅話，其實你可以去圓玄學院啊、文武廟啊嗰啲地方咧，都有得拜太歲嘅喎。明白啦。嗱，屬鼠嘅朋友咧，總結嚟到講咧，因為佢同太歲相合，所以咧就會得到太歲嘅幫助嘅。而且佢嘅幫助咧，特別表現喺啲貴人啦或者有力人士上面喎。所以如果屬屬鼠嘅人咧，加上佢哋頭腦靈活，把握機遇，能夠有力開創新嘅局面。頭先有講過有呢個將星入命，所以咧其實今年咧都算係一個喺事業上面難得嘅好年嚟㗎。咁但係只不過咧最唔好咧就係有粒白虎嘅星咧喺入邊，所以咧做嘢嘅時候咧就要小心謹慎一啲，唔好太過招搖喎。咁樣嘅話咧就可以咧避免咗白虎而引致到嘅官非口舌嗰啲問題去出現啦。咁今日都多謝嚴師傅啦，對我哋屬鼠嘅人俾咗咁多意見我哋啦。咁希望屬鼠嘅人聽到呢個節目之後咧，都會有所得着嘅。
咁我都多謝阿 Nancy 你今日上嚟做我哋嘅嘉賓，咁或者我哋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好，拜拜拜。拜。Wowmachine.com